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嚟到高宏苑287單位咧，我哋又準備搞掂啦。咁仲有少少嘢未裝，咁先過嚟拍個片先啦。個玉屏到時候咧會做翻出嚟嘅。咁咧牆面磚、地下磚都係同一隻磚，用啲石紋款啦。咁呢度做咗一個面盤櫃同鏡櫃啦。Hello， 天花裝咗浴室寶啦，抽氣扇、坐廁。咁出邊廳呢邊咧就家私咧，我哋就冇做嘅，客人自己買啦。咁做咗地下木紋磚200米嘅木紋磚啦。咁我哋公司嘅主打產品。咁個廚房做咗個淺灰色嘅地櫃啦，上邊櫃就白色啦。咁4000K 燈影落嚟咧有少黃黃地。咁做咗嘅時候，咁個廚房門咧冇換嘅。咁呢個位咧我哋都做咗個斜角俾佢開門啦。咁地台磚追埋入去啦，廳追埋入去，牆身磚用隻光面磚600×600雲石紋。呢度咧我哋做咗個4軌4線嘅呢個趟門，用咗水波紋玻璃，有少少法式嘅感覺。好靚啊！呢個玻璃，好有質感。有鎖嘅，做咗個床啦。呢度咧係反上嚟用嘅啦。呢度咧櫃桶啦兩個。嗰邊咧都係反上嚟嘅，隻門可以推埋過嚟呢邊都得嘅，全部推晒過嚟。嗰邊個櫃桶可以用到啦。張床就咁啦，做晒圍板。呢度咧就客人咧用嚟擺篋嘅。開咗佢，呢邊好深嘅，呢兩個都係。到時候裝埋啲燈，搞掂。今次呢間簡簡單單，講到嚟呢度啦。拜拜，多謝大家。